咧咩叫巨螺啦？通常咧，我而家好多人咧條腰即係個比例呢度好細嘅，跟住呢個螺柚好大嘅，咁咪叫巨螺咯。咁我哋咧，咁佢咧你睇到咧，佢有少少 X 腳噶嘛，咁啊黐埋咗。咁我哋咧就將呢個 pat pat 點樣收翻？如何收巨螺？我哋就叫。因為咧，點解有時個腰咧成日都攰啊？缺氧啊！如果你有冇聽過七輪啊？如果聽過七輪咧，就知啦。呢個頂輪啊、後輪啊、尾輪啊，跟住後輪啊、心輪啊、太陽輪啊、海底輪啊咁樣。呢個海底輪啊嘛，咁佢呢個海底輪呢個位咪濕咯，因為呢個位腫脹啊嘛。咁我哋呢啲位嗱咁樣撳下，咪好腫咯。即係唔係結實，唔係結實。咁唔係結實嘅人好腫咧，如果減肥嚟講就好易嘅啫，一收水就唔係位，一歸位就消沉。咁我哋咧就會將隻腳咁樣喺呢度咯，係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喺呢度，使唔使捐入嚟？因為喺呢度有機會睇唔到。好咁樣。1、2、3 OK， 好得嗱，你會見到呢個 pat pat 收細咗，呢個位就細咗啦，睇唔睇到？呢度細咗好多，跟住呢度就好大啦，呢度睇唔睇到？呢度好大啦，跟住呢度咪細咗好多，因為成個 pat pat 都收咗。嗱，咁啊收咗呢邊咧就咁樣嘅，呢個位都收細咗嘅。嗱，呢一邊就叫出嚟，係咪咧？呢度突咗出嚟，呢度收翻入去嘅。咁啊，喐下呢度啊，喐下咁。嗱，唔係呢個應該係高好多嘅。係啦，嗰邊未喐，睇下高唔高？係咪唔同啊？係啦。好，跟住咧你就瞓喺度，面向上。OK， 嗱，咁你而家呢度咧收細咗，嗱呢收細咗咧，連呢個髀都會細咗嘅喎，呢度咁樣闊好多，呢個位都細，連呢個位都細咗。咁佢個 X 腳咧，你就會感覺得到咧，呢個位就闊開咗啦，冇咁黐得咁犀利。呢個位擘開咗，呢度一條線，呢個位咧就黐咗喺度。嗱，你又將隻腳遞高啊，係啦，嗱，你睇下好高喎。再試下呢邊咧，係咪唔同啊？已經係咪㗎？係咪呢邊整咗，呢邊就高好多？嗱，呢邊未整就低少少咯。咁嗱，你會見到咧呢個位又係啦。咁你如果有留意嘅話咧，做完之後咧，佢個肚腩係窩咗好多嘅。呢度頭先冇記得呢度咧，呢邊做咗啊嘛，咁呢度咧攝唔到入去嘅。呢邊未做啊，呢度有空檔位。OK， 我哋又試多一次，個感覺點啊？係咪舒服好多啊？好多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又打側，呢度打側，係啦，咁樣打側呢啲位，呢個位就收咗入去。係啦，如果未做過呢邊咧，你就會見到呢度脹出嚟咯。哇！成嚿嘢咁掉咗出嚟。同埋因為你呢個做咗咧，呢個位係收咗入去嘅，呢個位係夾咗出嚟。有冇留意啊？咩？呢個做咗咧，呢個位都收咗入去，呢度咧就掉咗出嚟，同埋啲肉好硬。咁收咗之後咧，頭先撳落去好腍噶嘛，而家就實咗啦。OK， 我哋又瞓上去啦，咁我就幫你做埋另外一邊。見到呢度咁斜咗落去啦，呢邊未做咪夾起上嚟。咁你睇下呢度個螺柚，喺呢度影張相就好明顯啦。呢度窄咗好多，係嘛？呢度咁樣，跟住呢度，睇唔睇到？係嘛？爭好遠，隻腳又屈實嘅，跟住
近過少少，近過少少咁係咪？OK 得，係唔錯位，唔好自己整，我自己整。夠啦，合埋先。咁你嗱，你會睇到咧，佢呢個位，佢掉咗出嚟，個團咪去翻前邊，中間一點，因為去翻中，我哋咧個 pat pat 一定喺呢度翹起，翹起來先靚噶嘛。如果掉咗落去就唔靚。你間冇啊？嗱，同埋咧，阿 Matt 而家兩個一樣咯，一樣大細咯，得唔得？頭先呢邊大好多噶嘛，係咪？而家一樣大細咯。嗱，呢度咪攝唔到入去咯，喺咪度？呢度攝唔到入去。嗱，而家成個身形就收咗細。個肚腩細咗。肚腩細咗啦，個盤骨呢位都收窄咗啦。咁你而家又試下揈隻腳啊，係咪高啲？而家揈隻腳，哇！唔得啊，去到呢度啦。頭先去到呢度少少啫嘛，仲有呢隻，睇下嗱一樣咁高啦。頭先咪呢個位棘住咯，係啦。我感覺係咪好舒服啊？舒服晒。好，跟學你話齋係啊，我係幾下手勢，我即刻落到。其實好似好微調，但係成個感覺個比例所有嘢係正規咗。頭先嗰個係好似係唔啱比例度。係啊，所以你哋就值得。點解你哋咁多人介紹嚟咧？咪就係因為你哋有嗰個效果咯，係咪？跟住又過嚟呢邊，透過個手法直接咁呢個位拉翻上嚟，拉翻上。咁啊，而家一次過拉咁多咯，咁啊未必話一次過冇晒。你起碼拉咗咁多，咁你記住我都冇掂佢腰，我全部都係求槓桿原理拉。無啦啦嘅腰痛咧，我哋首先咧容易睇嘅話咧，我哋首先將兩隻腳合埋一齊。睇下摸下又自拍多張，就睇下長有冇長短，有冇高低。如果有長短有高低咧，有機會係呢個 pat pat 一邊跌咗落嚟。你見都試過啦，係咪？你見我點解要趌高上嚟，要攞隻腳踩佢咧？好多時就係因為 pat pat 跌咗落嚟，要冚翻上嚟。如果你有一邊個 pat pat 跌咗落嚟咧，呢度有個尖位咁，佢趌咗上嚟咁咪成日一揞住咧呢啲位，呢一紮位咧就會成日都唔痛㗎啦。咁好多人咧就叫坐骨神經痛，但係大部分其實係坐骨神經痛，大部分因為呢兩個骨跌咗落嚟，呢個骨跌咗落嚟咧，你氹翻入去，有啲人俗稱嘅張床有問題啊，我瞓極都唔舒服；張凳又有問題，我又坐極都唔舒服；個枕頭都有問題，我瞓極都瞓唔到。就係其實就係因為自己嘅骨冇問題。後嚟咧，我幫佢呢兩個骨擺翻正咧，佢張床冇問題喎，枕頭又冇問題喎。瞓覺都冇問題，跟住坐咧，同埋咧，如果頭先話呢兩個骨突咗啦，跌咗落嚟咧，呢度成日痛咧，佢好得意嘅，佢有一個習慣咧，佢坐得耐唔知點咁，佢又要喐，跟住咧，佢喐下咧，佢又唔知點又要坐低，跟住瞓覺咧，佢明明平睡啊嘛，跟住咧佢又瞓唔到啊，佢又會打側，即係轉反側在床上啊，就係呢種。所以有啲人咪就整下又 X 腳又 O 型腳，跟住個腳板底就嗰啲骨子就變形咯。最主要咧，你一定要即立竿見影，即時見到效果，啲人先會再揾你。哇！你整幾次都未見到效果，所以成日啲人就咁講，成日話：哎呀，我要整幾多次，幾多次。我成日都係同人哋講，我寫住一次幾錢，跟住一次見到效果。但我又唔擔保你一次冇晒嘅，係啦，因為個好似傷風感冒，有啲人都係飲一劑茶好翻嘅，但係有啲人可能2劑，可能3劑，但唔會話超過4劑啦。呢啲位就控制隻腳㗎嘛，咁你隻腳有問題，你呢個位就一定有問題。你最主要呢個位調啱咗，你隻腳咪冇事。我哋如果3招嚟講，你咪下招失咗，就好容易水腫咯。因為如果呢個位唔啱，呢個位唔啱咧，佢好容易就大肚腩咯。其實男士都係㗎，如果前列腺塞咧，咪大肚腩咯。前列腺塞係大肚腩嘅顯象啊？係啊。咁好多人都前列腺塞嘅。係啊，其實好多有前列腺塞咧，佢呢個位就會趌咗出嚟嘅。女士都係㗎，女士如果婦科塞咧，呢個位就會趌咗出嚟嘅。